市區巴士，對面係Museum博物館嚟㗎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阿於，我阿開啊。今日我哋要離開 Jogja 咯。係啊，我哋去印尼嘅首都雅加達啦。耶，好嘢！我哋選擇搭火車去嘅。咁其實架車咧就要行大概係6個鐘頭嘅。哇，咁長啊！係啊，都幾長㗎，囉柚都坐到開花。好啦，我哋出發 ，Go！ 去搭火車啊！我而家係3號月台呢度，我哋要去5號月台嗰邊搭火車去雅加達啦。嗱，我哋而家喺車上面啦，佢呢個座位都好舒服㗎，你睇。梗係啦，60幾萬，60幾萬一個人㗎。哦。你意思係點啊？60幾萬一個人，加多10倍、10零倍，你買層樓喺香港啦，不過係講錢。你睇下佢哋呢度嘅火車啊，佢有 WiFi 㗎。仲有燈㗎。快到咗雅加達啦！快到啦！而家已經睇到好多高嘅標地。我諗再多幾個字就到㗎啦。係啊，睇到啦，坐到碌柚都同埋。咁唔係，咁都好舒服。佢張凳都坐得好好嘅。入晒一定要去間唔中你行去餐廳，一行去廁所行啊，去廁所都 OK 㗎，有水喉，有沖水，有廁紙，有垃圾桶，夠啦。仲可以睇街景。有仲有個馬桶當然。6 hours later。金邊啊，我哋到啦，金邊個站，呢站就係我哋落車啦。6個幾鐘嘅車程，我哋終於到咗雅加達。嗱，金邊啊，到啦，廣場就喺呢度啦，好近啊。CTM Hotel。Yeah，CTM Hotel。我哋嘅酒店啊，雅加達嘅酒店啊。你果然要求啊！你冇要求嘅話，啱啱我哋佢俾我哋嗰間房啊，我真係接受唔到喎，我都唔想俾大家睇。呢間就好靚好乾淨。呢度係我哋酒店嘅周邊咯，我哋酒店隔離有間醫院啊。有間醫院呢間，我哋而家行路去獨立廣場，因為佢離我哋嘅酒店都算近嘅。那如果你搭 Grab 嘅話，佢都要兜大圈咯，所以我哋決定話行路去咯。我哋後面嗰個獨立廣場，佢係幾時獨立？1945年咧，印尼獨立。哦。喺呢個荷蘭統治之下。落底跳舞。前面睇睇，嗱呢個紀念碑啦，呢度係清真寺，維教清真寺喺呢邊。咁轉過嚟呢度係一個噴水池，都幾靚嘅。然後噴水池上面有一個，佢哋應該係英雄紀念人物咯。呢度就好涼爽咯。大樹遮陰啊嘛，呢度有大樹啊嘛，係啊，大樹遮陰我哋真係冇講錯。咁你就曬死你咯！唉，呢個世界做人真係要揾大樹嚟遮陰啊！啊，揾嚟保護。佢呢度唔錯㗎，佢呢度周邊都有啲樹啊。嗱，呢度有旅遊中心。不過中心喺邊咧？唔知中心喺邊度喎？然後呢度係搭車嘅，你可以搭呢啲應該免費車嚟嘅啦。嗱，呢度旅遊車開啦，會帶你遊廣場一圈。呢度有一個細細嘅巴沙，係咪？係啊，變到幾多位先？咁呢度有巴沙喺度買嘢。買啲嘢，又買啲衫啊，買啲食嘢都有嘅。呢度有洗手間嘅。
南美川有啲食嘢嘅地方嚟。係啊。但佢賣嘅嘢就係咩呢白梳啦、音啊、手拖啊、音啊呢啲。哦，仲有呢啲炸嘢，哇，好正！哎，椰子。哇，行過嚟啦，我哋咧坐低喺呢個 food court 飲啲嘢先。嗱，對面都有好多嘢食嘅。哇，其實佢周邊都好多嘢食嘅，估唔到啊！呢個廣場咁大，可能係觀光景點，所以呢個椰子貴啲。呢個椰子要2萬。我哋啱喺竹爪度1萬啊嘛。係啊，2萬你10蚊港紙啫。好多水。哇，好多水。幾好。嗰日我哋係竹爪食嗰個上杯咧，佢係綠色嘅喎，但呢個係粉紅色嘅，但佢係天然嘅色素嚟嘅喎，佢係用嗰個紅色嘅可樂果啊。我試下味道先。但係呢個咧，呢度嘅料好豐富啊！你睇佢哋 S 醬煲嘅料幾豐富啊！嗰日只有3種，呢度哇！嗱，呢個站叫 IRTI， 佢有好多巴士嘅。嗱，呢個係公車牌啦。嗱，而家而家我哋喺呢度。薩莉娜咧呢度。哦，薩莉娜都去到，呢個都大站嚟嘅。但我哋要去 Old Town 咧，嗰頭冇啊。呢個係電巴士、電車嚟嘅。其實加拿大嘅巴士都好靚，我覺得。佢哋呢個係唔使錢嘅車嚟嘅。呢個有露天嘅，上面可以影相啊，幾好啊！我可以不走了，真係多一個。試下佢呢啲市區巴士 ，Pantai Maju 喺呢度搭。我哋喺 Monash 呢個站轉車，係呢啲市區巴士，對面係Museum博物館嚟㗎。咁而家我哋就搭呢架車咧，1A 去古城 Kota 嗰邊。原來佢嘅市區巴士係有分女座位同埋男女座位有分開嘅。我而家坐呢個位嘅係女座位嘅，啱啱開坐喺隔離咧。結果佢嗰個巴士嘅服務員就話呢個係只提供女仔坐位，真係好唔好意思啊！我哋到啦。呢個唔知叫咩名。呢啲巴沙。Makasih. Sorry. Yeah, it's okay. Thank you. OK， 我哋到啦。哇，呢個都好靚喎。而家到咗佢呢個廣場，哇，好多人。哎呀，好似我哋喺西班牙睇到嘅呢啲街頭藝術，大家周圍都係人。哇，估唔到喎，佢呢個廣場好大喎。你看，好多人騎腳踏車啊！呢個廣場真係好靚啊！我轉一個圈俾大家睇下。佢有銀行啦、美術館啦，同埋一啲餐廳啦，梗係。餐廳啦。有人就有藝啊嘛。係啊，同埋我哋啦。覺得 bicycle 好靚啊！呢個顏色。佢呢度可以租 bicycle 嘅。睇下租幾耐啊？幾多錢？咁你可以揀嘅。佢呢個係拼嘅，好靚。我呢度都有藍色嘅，有白色嘅。但係我哋租佢呢個單車嚟玩下，半個鐘頭2萬等於10蚊啦，10蚊港紙。好玩嘛？好唔好玩啊？好玩啊！好玩，繼續玩啊！佢呢度租車好平啊2萬到半個鐘啊！好靚啊！好啦，好玩啊！Old Town 呢個古城好得意㗎。
佢有好多街頭藝術表演喺呢度，街頭藝人喺呢度嘅。今日禮拜日多人。係啊，可能係星期日啩。俾大家睇下街頭藝人，好靚啊！張啲啊！前面係火車站嚟嘅，呢個火車站係 Kota 火車站。哇！呢個車站出邊咧就好多人喺度賣食嘅。咁咧又有人交貨嚟啦，咁啊就係有炸嘢啊剩啦。咁嗰度咧，呢家包咗飯啦，啊即刻食都得喺度。咁樣佢又賣呢啲炸嘢啦，呢啲菜啊，呢啲好 local 嘅嘢。哇！呢度仲有炸嘢，炸㗎。呢度賣燒烤，好正啊！咁穿過去。哦，但係呢度搭車。呢個係 Kota 站，呢個站就特別靚嘅，大架巴士靚。係啊，呢站落車就啱㗎啦。入去睇一睇個商場。而家我哋嚟到呢個區，呢個叫 Sarina，就係嗰個我哋酒店嗰個 reception 咧，就介紹我哋嚟呢度咧，附近好多嘢行，好多嘢食㗎啦。好啊！哇，雅加達真係好不同啊！終於睇到佢呢個城市嘅繁榮嘅一面啊！呢個站 MH Tamrin 啊！啊 ，Tamrin 呢度係大街嚟㗎。大街係嘛？呢度咧又延伸到去我哋度㗎。係咩？哦，所以我哋直行都去到嘅酒店。哦，咁幾好啊！我哋入咗佢嘅嗰個商場入面。第一件事去洗手間先，洗下手、洗下面先，好黐立啊，係咪？係啊。哦，有好多餐廳啊！呢間係食點心嘅，中菜嚟嘅，個裝潢都好靚喎。嗱，呢啲印尼服裝，你睇呢個衫好得意啊，好 Q 喎！你看呢個巴黎風，你看 Indonesia Maju。嗱，你有冇發覺呢度中間有個電梯嘅？呢個係早期嘅電梯嚟嘅，然後呢個係新嘅。The first escalator in 嗱，1966年嘅時候。呢個係第一期嘅電梯，1966年。係啊，第一期嘅電梯，犀利。我哋而家去揾嘢食啦。呢個行街啦，行完涼咗個身。涼咗身之後，可以出去吹下風。可以舒服下先。啊，呢度有 supermarket。你去睇個行開個彎咩？好啊。佢超市嘅嘢咧都幾貴下㗎。好啦，你有冇想買咩啊？而家買水啦。買水，好。我哋去超市最中意就買水。買水，睇下。印尼嘅芒果。5100克。問下香唔香先？冇乜味，佢好細㗎喎。你食唔食啊？呢隻叫做 Mangga Manalagi。呢個係印尼嘅木偶嚟嘅，有佢哋嘅傳統食品。都同香港、台灣都差唔多，都有類似呢啲嘢。你睇佢都有香煙糖誒，呢個我哋細個都有食呢個香煙糖喎。哇！你睇佢呢個牌子嘅蘋果醋，呢個咪美國嗰隻咩？佢好多種口味啊，提子玫瑰、薑檸檬、蘋果肉桂，呢個是茄 cherry 同埋石榴，同埋原味嘅 apple 醋咯。買掛歷嘅，刮利刮，其實咧，利掛係加多一支我哋嘅真利片。誒，呢度有一間好似好喎，睇睇呢間鋪頭。呢個我哋
呢個 Sabi Special。Croquette 呢個係薯蓉，即係可樂餅啊。可樂餅。Sabi Special 裏邊牛肉啊。我呢度有好多炸嘢。巴拉巴拉。呀。攞個吹啩。對啊。好啊。揀。Semua Medan Ayam 呢個係 Medan Ayam。我最記得呢個啦。即係好食啊！呢個嘅單半波。係啊，咁有啲肉鬆啊嘛。呢個唔知咩？呢個芒果酥。Madu。有呢種細細個嘅千層糕啊！呢個係千層糕。係啊，千層糕。嗱 ，Lapis 呢個好似好似 Spigu， 好似 Spigu。好柔潤。呢個就係菠蘿鳳梨酥。咩鳳梨酥啊？鳳梨批。買一個，攞一個。買5件啫。好啊，好啊，我哋去俾錢。佢俾錢係外面俾啊？呢度俾錢嘅咩？你入去俾錢啦。哦，呢度 packing， 原來係呢度 packing 嘅。俾錢喎！你仲喺呢度入先？哦，呢個係佢嘅產品，所有嘅影視。幾多錢啊？total 22000哦，10蚊港紙啫喎，又唔貴喎。OK，唔該先。耶，買了手信可以吃。现场开吃，看我们买的，好開心啊！行街安全嘅地水，即係地水我哋行到冇乜所謂啊。哇！呢隻係咩啊？烏華浪達。好特別嘅嘢我未睇過。嗱，你影呢個啦，啲白一定㗎。哦，誒，海底椰係咪啊？Ini bak langsung makan lah. Langsung makan. 哦。係呀。哇！呢度夜市啊。炸呢就冇嘢好食㗎啦。有生果食啊，有蓮霧。你可以買盒嘅。嗱，你睇。好靚啊！好似沙爹。Enak. 你睇呢度，而家即刻即傳。Yes, chicken. 坐出邊定坐裏邊 ？Delicious。好外面啦。嗱，佢呢度有沙爹咁冰。呢個咕喱鑑冰，鑑冰係羊啊，咕喱鑑冰，鑑冰係羊。哦，俾大家睇下。哇，好多羊肉喎。羊骨啦，總之係羊啊。哦 ，OK。啊。咁呢個咧？呢個係蘇蘇亞音。蘇蘇亞音。蘇蘇亞音啊，呢個都好食㗎。我哋喺呢檔食嘢，街邊檔食沙爹。呢檔，阿乖食緊。佢哋呢度啊，有好多嗰啲街頭表演嘅。咁你食飯嘅時候咧，就會有好一批人過嚟咁樣，好似講好咗咁啊。嗰度唱完之後換咗一批。咧佢係呢係食飯嘅時候，佢就會係你前面唱歌咯，唱歌就好似咁樣嚟睇。之後你覺得佢唱得好咧，你就俾佢錢。俾佢錢唔緊要，但係太多啦。唔好理呢個俾錢，因為喺度冤住你啊！太多啦，真係。啱啱麻木咯，唔使俾。係啊，啱啱我哋食咗飯，total 有5批人過嚟唱歌啊！喺街頭咁樣路邊攤，呢個係印尼特色。我哋食咁多次㗎，食咗咁多，122000，都幾貴下㗎喎。貴啊！嗱，記咗先。OK，沙爹。OK，等陣啦。呢個蛇皮果係咪？買2個。你識嘅椒皮生。哇，佢急人㗎喎。係啊，吉人嗰啲就好啊。買2個。俾佢計。
菠萝，berapa? 菠萝， Ini 10 ah. mahal。 Ya nggak apa-apa lah. 嗱，賣榴蓮，呢度賣摩他巴。呀，呢度賣生果，呢檔就賣魚蝦蟹。呢間銀行啊，係 Bank Indonesia，睇佢中間有個噴泉。我哋而家行路返去。夜景都幾靚㗎喎，同埋呢個夜晚嘅獨立廣場。呢個就係佢哋市區巴士啦。佢嘅車站係馬路中間嘅，兩邊上。嗱，呢個係佢哋嘅法院嚟嘅，好靚啊！呢個車好得意，要買飲品，可以咁樣做生意，應該學起來，咁去賣茶。到啦，今次呢個印尼之旅圓滿結束。我哋要走啦，我哋真係要離開啦，印尼拜拜，走啦，有緣再見，走啦。再見。拜拜。